食唔食糖水啊？收皮啦！屌你乜問你食唔食糖水叫人收皮？我問你食咩啊？收皮啦！到咗啦！我嘅咧，你叫咩啊？我咪叫你幫我點嘅咩？你叫我收皮啦，我點幫你點啊？咩啊？你食咩啊？哇！魚亦揸西米露，咩人揸西米露啊？啊仲加咁多料嘅，你啊料，唉唔好搞咁我啊！嘅咧，你自己唔要，我要啦，你點要啊？我好肚餓啊！咁你想食咩？咁你食糖水又治唔到肚餓嘅。你幫我諗啦，我去做圖先。做咩啊？食蘭州拉麵？咩爛鳩拉麵啊？有肉㗎！你啊爛鳩拉麵，屌你20幾蚊嘅，屌你識唔識嘅爛鳩拉麵？我喺度上飛機啊，大佬！你嗌我食蘭州拉麵？咁飲涼茶啦。咪飲涼茶都唔好食啊！真係好毒㗎，好啊！好毒㗎。